我而家就係身處喺一間秘魯嘅餐廳，喺巴拉圭嘅亞熱心，叫做 Mastica 秘魯。咁我嗌咗兩道菜式，一道菜式係巴拉圭嘅魚生片啊，再加埋一啲海鮮汁。你之後你嗰個片段你用幾多嘅？另外一碟餸係唔係一碟餸啊？一碟飯咧係牛肉炒飯，同我哋東亞人嗰啲食物係比較相近同相似嘅，就係、之後打後你就會知道嗰兩道菜式係點樣。喺我身面有第一道菜式，佢有魚生片再配有嘢，同埋另外仲有佢嗰個汁咧係嗰啲檸檬汁，應該食落去似一啲魚生，所以我就即係之前嚟講呢個係類似秘魯嘅魚生，咁我就決定係試啦。就食到嗰個魚生片啊，再加埋啲海鮮，都幾緊新鮮，同埋個口感又真係幾似日本魚生嘅，再加埋嗰個啲檸檬汁，都一個幾好嘅配搭。第二碟你可以睇到嘅係炒飯，差唔多嘅係啲牛肉炒飯，佢入面仲放咗一啲豉油喺度，就差唔多等於我哋中餐嗰啲炒飯係差唔多。食完真係好飽有第一道餸同第二道餸嘅，同埋定係兩樣都中意請你下面留個言多謝你哋收睇請點個讚同埋訂閱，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